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Jordan，係啦，今日又嚟同大家講下啲地產嘅新聞啦。咁今日咧就係2025年12月23號，咁出咗一單都幾震撼嘅地產有趣嘅新聞，係啦，咁就係講緊昨天係啦，一個超級豪宅叫做深水灣6號。屬於太古地產旗下嘅，係啦，兩個獨立屋咧，昨日咧就以呢一個嘅22億元出售咗，平均尺價就高達14.7萬蚊一尺，係啦，會係近呢幾年裏邊都係最大宗嘅成交噶啦。OK， 嗱，咁我就會遇到啲新聞都傾向會深入少少啦，同大家認識下，喂，究竟呢啲係咩盤嚟嘅咧？係啦，即係咩人買咧？我哋就應該估唔到噶啦。簡單啲嚟講，有錢人啦，係咪？咁但係我哋都可以知道下，學習一下究竟呢個地產項目係啲乜嘢嚟咧？純粹八卦下都好啊，係啦。咁我就會傾向從地產代理嘅角度去睇，係啦。冇咁宏觀嘅，我就好微觀嘅。OK， 嗱，呢個深水灣6號咧就一塊地皮，兩個獨立屋嘅啫，係啦，但係都超大嘅，係啦，一棟咧就係9600實尺，係啦，另外一棟咧就係5300尺啊，係啦，每個獨立屋都有4至5個套房即係咩意思咧？就係一個房啦，一個睡房，再加一個廁所。係啦，每間房都有自己嘅獨立廁所，好犀利啊！跟住有平台啦，有花園啦，仲要有私人泳池。OK， 咁我睇嗰個外邊咧，即係個相咧，其實個泳池都好正啊！即係9600尺嗰間咧，就係基本上嗰個平台啦，即係我哋講1樓啦，一出去基本上就係成個就係泳池嚟㗎啦，係啦，咁基本上係好傳統。一啲好超級豪宅嗰個嘅格局係啦，全屋其實基本上都係玻璃幕牆為主嘅，從外觀望上係超級靚係啦，點解會值得講呢個新聞咧？就因為其實即係大家都講緊而家個市好似升翻，但其實又唔係升好多係啦，因為前幾日先至講北角凱旋。係啦，有個買咗幾年嘅買家啦，蝕方係啦，蝕咗幾千萬係啦，再之前又話又創咗唔知亞洲定係乜乜紀錄咁樣係啦，買咗1.300億係啦，即係講緊凱旋係啦，嗱，其實依家個市好得意嘅，不斷咧聽到好多繼續聽到什麼蝕讓嘅新聞，但係個市一整體又好似話向好喎，OK 係啦，特別係豪宅嘅市場咧，超級豪宅嘅市場咧，基本上又好似都好多真係成交嘅新聞個案出現咗嚇，OK 好啦，究竟呢一個深水灣道6號向邊嘅咧？係啦，即係大家都成日都聽係豪宅咪向山頂咯，係咪先？都唔一定嘅，係啦，當然好多都向山頂，係啦，但係都值得去望一望啦，起碼知道原來有錢人係住邊嘅咁樣。嗱，喺地圖上面咧，深水灣道咧，其實就處於叫做有一個山嘅，叫做 Mount Nicholson， 係啦，叫聶高遜山嘅附近啦，係啦，隔離咧其實就係黃泥涌嘅水塘。係啦，所以你可以當佢係基本上係半山㗎啦，傳統嗰個定位咧，其實呢一度可以叫做中半山或者東半山，係啦，非常之隱密佢仲要向呢一個嘅守神山再入啲啊，係啦，如果響地圖嗰個位置咧，佢基本上係處於成個港島區嘅正中心地帶，係啦，基本上係即係我哋成日講港島區係。港島喺地圖上係似一隻青蛙啊嘛，佢基本上係處於胃或者心臟嘅地帶㗎啦。OK， 咁所以如果風水嚟講，我覺得應該都算唔錯喎，係嘛？OK，嗱，
深水灣道6號啦，就賣咗22億啦。大家記住呢個數字係啦，22億。咁當然佢係分拆即係佢係兩棟加埋啦。咁你當佢一棟咪11億咁樣咯，係啦。咁對上一個幾矚目嘅豪宅嘅成交咧，又係破紀錄嘅咧，就都係響 Mount Nicholson 係啦，聶歌信山啊。咁嗰個盤名就叫 Mount Nicholson 咯，係啦。咁咩嚟嘅咧？其實今年嘅啦，都係今年嘅事，係啦。咁就一個 penthouse 嘅即係頂層特色單位係啦，4200幾尺，4房4套嘅設計係啦，加埋3000幾隻嘅天台 Mount Nicholson 啊，係啦。咁就以6.09億成交咗，係啦。佢係破咗紀錄嘅喎，破咗尺價紀錄，亞洲分層係啦，尺價紀錄就14.4萬尺，14.4萬蚊一尺，係啦。咁所以你諗下呢個深旺道咧，深水灣道咧係賣咗22億，尺價14.7萬尺，其實就尺價同埋嗰個總價都破晒紀錄，咁啊好犀利，係啦。好啦，咁 Mount Nicholson 又係即係佢好得意嘅，有2棟嘅，跟住亦都有10零棟一啲嘅獨立屋咁樣樣咯。咁係一個幾完整、幾齊整嘅大型屋苑啦，叫做係啦。九龍倉集團同埋南豐集團嘅一齊起嘅，係啦。咁都係好靚咯嚇。咁佢坐落個位置就向邊咧？就係向 Mount Nicholson 係啦，Mount Nicholson。即係聶歌信山係啦，所以其實咧就好近呢一個嘅深水灣6號係啦。咁其實嗰邊亦都真係多好多呢啲所謂超級嘅豪宅係啦。咁記住啦，咁一個賣咗6億係啦，深水灣道就賣咗22億係啦。好啦，咁呢啲就講咗成交嘅個案啦。其實仲有冇啲呢啲咁嘅豪宅或者冇咁豪嘅，但係都貴價嘅？係啦，我哋可以賣嘅咧，咁樣樣嚇，咁有嘅係啦。近期咧，其實最多人提嘅所謂半山嘅豪宅咧，就莫過於呢一個恒基係啦，起嘅叫做天寓啊。咁響西半山嘅，坐落於天寓，叫英文叫 The Legacy 係啦。咁咩嚟嘅咧？就係兩棟樓係啦，都係舊樓重建咁樣啦，係啦。咁位於呢一個嘅西半山嘅衛城道嚇，衛城道向邊咧？咁就向呢一個嘅西摩道交界係啦。咁西摩道同衛城道向邊咧？係啦，上面西摩道上面就係羅便臣道係啦，衛城道下邊咧就係堅道係啦。咁講晒㗎啦，基本上都係屬於西半山嘅你可以話中心地帶啦，係啦。好啦，咁有幾豪咧？咁樣樣咁佢首先講尺數先啦，室內面積最少係800幾尺，去到過萬尺，11200尺嘅單位都有天寓啊，係啦，2棟嘅係啦。咁講少少尺數同埋即係價錢俾你聽啊。而家仲開賣緊咧，就都有嘅，有少量單位嘅。咁大概都2600幾尺係啦。咁4房4套嘅設計，天寓啊，恒基係啦。咁賣幾多錢咧？冇咁貴啦，係啦。佢始終分層單位係啦。講緊最近嘅成交價，頂層係啦，20幾近30樓啦。講緊係賣咗1億4400萬係啦，抵玩啦，係咪先？即係之前嗰啲咩深水灣道啊、Mount Nicholson 啊買唔起啦啊，咁不如平平地1億4。買一個都係屬於半山豪宅嚟玩下啦，咁樣樣。咁佢頂層多數都有呢一個嘅海景，咁望到維多利亞港嘅啦，係啦。咁呢啲就冇咁豪嘅豪宅咯，叫做雖然都過億，係啦。咁仲有一個咧都係豪宅嘅，係啦，又係喺呢一個嘅半山叫做竹林苑啦。係啦，竹林苑係由呢一個嘅希慎係啦去起嘅，咁就位於中半山堅尼地道74號係啦。咁佢個位置咧好好嘅喎，基本上一出就係一落去就合和中心係啦，咁然之後去呢一個嘅灣仔地鐵站又好快嘅
係啦。咁佢就豪過天宇添嘅，係啦。講緊呢個竹林苑又係兩棟嘅設計啦，兩座係啦。咁每一座都係即係兩個分層單位 A、B 單位係啦。咁尺數細啲嘅2000尺左右，1400-1500去到2000尺啦，係啦。咁講緊賣幾多錢咧？呢個真係誇張，講緊你預真係5000萬啦，係啦，4000幾去到5000幾萬，係啦。咁平均尺價就都唔係好貴，係2萬零蚊尺啫，係啦。咁聽落都係平過頭先天宇啦，同埋平過 Mount Nicholson， 同埋平過呢個深水灣6號，係啦。咁抵買嘅，即係若然頭先講緊，天宇好似都唔係咁夠 budget 喎，咁再平一半嚟，好唔好啊？試下呢個竹林苑啦，都係豪宅嘅配置，係啦，即係講緊雖然係2000尺，係啦，都有4房1套嘅設計㗎，係啦，跟住甚至乎1500尺都係有3房1套咁樣咯，係啦，即係市正嘅格局，係啦，都係豪宅嘅標配，但係豪宅嚟講咧，佢都屬於平㗎啦，5000萬咁樣樣 ，OK， 咁呢個就竹林苑嗱，記住啦，而家開賣緊嘅就有呢一個嘅天宇同埋竹林苑，係啦，咁今日講豪宅就係咁多，多謝大家支持，唔該晒。